好啦，今日咧就行沙田蝌蚪坪。咁就揸車咧，就你可以直接其實揸到嗰個作壆坑村嗰個牌坊嗰度，大概有10個咪標位咧，係唔使入標嘅。或者你揸去嗰個水泉澳村都可以好近行過嚟。咁我第一次唔識咧，就泊喺沙田市中心行落啦，傻下。咁沿路都係好好行下嘅。咁沿住右手邊行啦，係啦，呢度右手邊行，行到近蝌蚪坪頂度有一段路，係啦，呢度有啲樓梯級咁樣啦，有啲石級啊。呢度接近上個頂㗎啦。行上頂你就可以飽覽成個水泉澳村啦、沙田啦，同埋嗰個沙田城門河啦，部分都睇到嘅。咁你嚟呢度，你可以坐巴士到水泉澳村都可以嘅。出面個路口嘅時候就落車啦，好近嘅，行過嚟，或者坐 van 仔啦，作壆坑村直接響作壆坑村度落車，或者坐屯馬線沙田圍站行上嚟，咁啊有一段長嘅斜路行上去嘅。企喺上面蝌蚪坪睇落下邊啦。呢度你可以喺呢度落車，附近落車咁啊行。